前排咧，我見到 Jillian 喺韓國食醬油蟹，食到舐舐脷，搞到我都想香港咧揾翻間醬油蟹食。嗱，我咧就揾到一間咧喺香港嘅韓國餐廳，專食呢個醬油海鮮。唔單止咧有呢個醬油蟹啦，仲有醬油鮑魚、醬油帶子、醬油蝦，好正㗎 ，review 都唔錯㗎。哇！睇下你睇呢個韓國醬油海鮮檔幾豐富，有好多種海鮮喺度。嗱，我哋數一數有啲咩嚇？有呢一個蝦啦，有帶子、八爪魚啦，仲有呢一個鮑魚，仲有三文魚，仲有當然唔少得呢個醬油蟹啦、三文魚子，同埋呢個飯上面咧都有蟹子㗎，有成8種嘅海鮮咁多啊！咁我就開動啦。見唔見到啊？正啊！平時食呢一個醬油蟹咧，最中意就係呢啲膏噶啦。睇下幾多膏，好正啊！我孖氣啦。哇，好 creamy 啊！佢呢個醬油咧，同平時食嗰啲醬油好似又唔一樣。即係韓國食嗰啲醬油蟹嘅醬油咧，係醃得比較鹹㗎嘛。但係呢度啲醬油蟹好似有啲甜甜地。佢呢個醬油蟹咧醃得好入味啊，同埋咧食下咧，佢除咗鹹味之外咧，仲有一種甜味喺入邊喎。唔知佢啲醬油落咗啲咩咧？不如問下佢哋。我想問咧，你呢個醬油蟹咧係醃咗幾耐，同埋你個醬油係落咗啲咩喺入邊啊？啊，係秘密，我俾你秘密知少少。係好啊。啊，最少要醃24小時。24小時啊？哦。跟住有18個鐘要醃嘅個汁，有雪梨、蘋果。哦，所以頭先我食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唔會太鹹啦，就算唔撈飯都覺得可以成隻咁樣食啦。哦 ，nice，咪黐細啊！得。除咗咧成隻醬油蟹食之外咧，中意食醬油蟹嘅人咧都知道咧，就一定要撈飯食嘅。但係我覺得咧有一個方法食仲正，就係擺啲飯落嗰個蟹蓋嗰度。而呢一個蟹蓋咧仲正啊，佢係擺埋啲三文魚子喺上面㗎。哇，好惹味啊！佢呢個紫菜拌飯咧，佢係都加咗少少麻油啊，同埋一啲蟹子啊，個感覺咧好似食緊呢個日本海鮮檔咁樣，成件事好 fusion 啊，同埋個味道係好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食韓燒啦。嚟韓國餐廳一定要試佢哋嘅韓燒啦。嗱，呢一塊咧就係秘製醃牛肋骨肉啦。好啦，我落啦，好熱啦已經。哇！同埋燒呢啲咧，唔好成日煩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燒得唔靚。阿師傅又望住你。又望住我。You want to help me？ 哇！你睇下。啲肉汁咧滴緊出嚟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我平時見嗰啲阿豬媽咧係剪得好靚，好快手，我啲手震震咁樣，我冇好慣用呢隻手剪，仲熱辣辣。我食到一啲筋位啊，即係嗰啲咧軟筋位，同埋個肉香黐埋一齊咧，好有咬口，同埋個肉香好正。好啦，跟住一定要包菜啦。佢個肉咧好嫩滑，好軟。係咪可以醃料咧？又唔會太鹹喎。真係可以保留到個牛肉嘅嗰個原味嘅肉香喺度。我覺得頭先試完包菜啦，同埋齋燒啦，我自己覺得唔使要菜啦。I don't need it，齋食肉已經好夠。